大家好啊，咁咧歡迎翻到嚟我呢個京都之旅嘅第二集啦，咁啊終於有時間去剪翻好呢條片啦，咁啊之前真係實在太忙，咁嚟到第3日啦，咁我就同咗一個咧我嘅朋友啦，佢本身日本讀書嘅，咁我就同佢一齊咧就即係朝頭早咁樣咧，我哋就出發去南山啦，咁哇真係超多人，唔係講笑，佢即係我都知啦，係紅葉嘅季節，咁啊南山作為一個咁即係京都基本上必去嘅旅遊景點咧，咁都預咗好多人嘅，咁但係冇估到係真係直頭係即係人頭湧湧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好笑嘅，我係因為始終咧我又同我朋友一齊啦，咁又唔想花太多時間自己喺度打卡啊成，咁其實咧我係總共去咗2日嘅，咁即係我轉頭可以俾大家睇下點樣我去咗2日咁嘅意思咧，咁就係其實我第3日咧就朝頭早即係當晏晝咁樣咧就出發去南山啦，咁我哋就即係都係例牌嗰啲嘢啦，我哋去即係睇竹林睇紅葉啊咁樣，跟住之後即係基本上行咁樣咧，影下相咧，就過咗成日咁樣啦。我諗咧喺即係南山咧，其實最花時間咧，即係喺度排隊去即係排餐廳。其實呢個係最用時間嘅，我發現。即係話喺個竹林度行咧，其實都雖然係多人咁，但係大家都一路咁樣急急腳咁行啦。就唔會話塞咗喺度嘅。但係咧排餐廳啊，排你想買小食啊、買嘢啊、食甜品啊，咁呢啲咧就真係超多人啦。即係相信大家去到南山都一定會見到佢 Arabica 嗰間即係 cafe 出面嗰條龍係即係幾咁誇張啦，咁所以就我的確係即係如果你想好完全咁樣感受晒成個南山嘅所有嘅店鋪咯，我相信都真係唔止1日可以做到啦。咁不過我覺得我食嘅幾樣嘢啦都好食嘅，我分別喺南山咧就去咗一間食烏冬嘅餐廳啦，咁佢即係有啲天婦羅咁樣啦，咁嗰個雖然都排咗好耐隊啦，咁但係都真係幾好食嘅。咁另外都有食咗啲即係都係綠茶嘅類嘅甜品啦，即係京都最多啦。咁又係超靚超好食咁樣啦。咁之後嗰一日咧，我自己咧就去咗Snow Peak 佢哋喺南山嘅嗰間 coffee shop，咁都食咗啲嘢啦。咁即係我買唔到嘢啦，即係 Snow Peak 嗰啲產品咧都實在係頗貴啦嚇，咁不過就都係好精緻咁樣嘅一啲即係餐廳嘅小食咁樣啦。咁我都覺得真係幾好嘅，即係我上網見到其實南山有好多唔同嘅比較靚啲嘅酒店咧，其實我都即係考慮，如果之後再去京都嘅話咧，咁可能住喺嗰邊咧嘆下咧，咁其實都係一個即係會係幾正嘅 experience 嚟嘅，我相信。一個朝早啦，咁今日咧超級早出發咧，就係要去金閣寺。因為除咗金閣寺之外咧，我仲睇下咧晏晝可唔可以去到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地方，咁所以我決定好早出發。冇錯啦，咁就好似我啱所講咧，就係第4日咧，我就好早出發去金閣寺啦。咁因為金閣寺咧，其實都逗留唔到太長嘅時間啦，因為其實佢個寺嘅範圍都唔係話好大啦。咁所以我就好似我片頭咁講咧，就係話我去完金閣寺之後咧，我就去翻南山嗰度食晏啦，因為反正同一條線啊嘛，咁所以就見到金閣寺附近又唔知有咩食咁樣啦，咁我就再去咗南山，咁再即係影多咗幾張相咁樣啦。
咁之後咧就好似我啱啱所講啦，就係話我去完感覺寺啦，去完南山，咁究竟我晏晝要去咩地方令我要咁早出發咧？咁相信大家睇即係 YouTube 個 thumbnail 都知道嗰度喺邊度噶啦。咁但係我一陣咧就即係開估啦，正式capture 埋啲片段俾大家睇。去完南山之後咧，咁其實就係我就坐翻車翻返去京都站啦，然之後就再轉線咧，其實就係出發去琵琶湖呢個地方。咁其實都即係幾有趣嘅呢個 experience，因為即係咁樣一路趕路咁樣去琵琶湖啦。咁目的係咩咧？其實就係想睇到個日落，希望可以影到啲靚相咁樣啦。咁完全未去過呢個地方嘅，我之前其實都係啲朋友介紹話，可以試下嚟呢度喎咁。但係唯一可惜嘅就係我相信其實呢個地區咧應該仲有更多嘢可以 explore，即係可以坐後多幾個站咧。索性係住即係喺附近嘅話咧，應該會再個感覺好啲嘅，因為我咁樣半日嘅 day trip 咧，其實係即係冇話太多嘢睇到啊。咁所以就真係影咗幾張靚相之後咧，就要翻去京都咁樣啦。咁其實係真係幾靚嘅。呢一個即係我要去影嘅呢一個地方。咁其實就係一個海上嘅或者應該感覺係一個湖上嘅鳥居啦。咁去到呢個白蘇神社嘅呢個地方。但係好老實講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如果個行程係真係咁咧，我就覺得其實就唔算話好值嘅，因為即係我又要係冇揸車啦，咁所以係唔算話真係好方便啊。咁特別係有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又想影日落啊嘛，咁影日落嘅時候之後嘅當然就會天黑啦嚇。咁你知日本咧天黑之後咧，仲要咁多神社啊，嗰個地區又唔算話真係好旺咧。咁其實黑麻麻咁咧係幾得人驚。我唔知大家咧有冇細個玩過一隻即係 game 咧，係即係喺日本兩個少女用部相機咧喺度即係一隻恐怖 game 嚟嘅，即係喺度影啲鬼咁樣嘅。咁我當刻咧就絕對有嗰個感覺啦，因為咧其中一 part 咧就係話我要翻去個站啦。咁然之後咧睇 Google Map 咧，佢指示我行一條捷徑喎，但係嗰條捷徑咧係直接行入去其中一個咧好後山嘅一個另外嘅神社咁樣。跟住我望過去咧，因為當時咧係有10萬個 no 喺我腦海入邊，即係大家可以睇下畫面上係幾黑。咁當然呢個仲要係較高嘅少少光度先睇到咁光。咁所以係如果我建議就係你想去呢個咁嘅琵琶湖呢個地方咧，建議都係揸車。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即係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咁叫做即係總結咗我第3-4日嘅行程啦。咁嚟緊咧仲有多一日嘅，應該係1至2日啦，叫做即係最尾嗰日飛啦。大家如果想睇我之後嗰日去邊度嘅話咧，咁就都係啦，記得 CLS 啦。我希望可以快啲可以 upload 條片啦，我都真係唔知最近真係忙到咧。咁所以就好啦，咁基本上就嚟到呢度啦。拜拜。